大家好，又翻嚟我哋嘅發揮小宇宙。我身邊嗰個梗係我個大客 fans 靚女啦嚇。喂，師傅，我哋上集話要講 case 喎，係咪啊？咁我哋講下啲 case。嗱，真係好犀利噶嘛！你嗰個乾坤門驅邪敢死隊咧，我就知佢哋咧一收工晚晚咧就集合埋一齊咧，就哇好中意出動啦！學你話齋，即係咩揸住嗰兩桶嘢就走出去咧。我想問下咧，其實咧佢哋成日做咁多幫人嘅嘢啦，其實有冇邊一單咧係要師傅出馬㗎？同埋咧嗰啲飄咧有冇分咩級啊？咩種類咁樣嘅咧？定係全部都係一樣就係飄咁樣咧？其實咧好多 case 佢哋都搞得掂嘅。係嘛？今次咧有單啦，間中我都記得下嘅。就有一單咧就係佢哋去一個地方咧，係一個喺比較係偏僻嘅屋嚟嘅，就唔係喺市區啦，喺山邊啊，或者係嗰度佢有無人煙冇乜人嗰啲地方。係有棵好大嘅樹啊咁樣啊，佢就感覺到咧嗰家人咧成日都係俾嗰啲咁嘅靈嚟騷擾佢，所以咧佢哋去試下去睇。嗰棵樹都好似好出名，好多人去。咁樣嘅喎，通常咧馬拉咧好多呢啲咁嘅嘢嘅，一係咧就係趁熱鬧，嗰棵樹都趁熱鬧，好多人喺嗰度自殺。所以佢間屋咧喺嗰附近咧就好麻煩嘅。如果我哋嚟講，我哋搬夾唔唞啦，走啦，係咪先？一定搬啦。佢哋咁樣嘅，原來嗰單嘢咧就係徒弟接咗翻嚟，就去幫佢哋試下去清啦。嗰棵樹佢哋都知㗎啦，哇！嗰度好陰嘅，因為佢好多嗰啲人睇唔開喺嗰度吊頸啊咁樣啊，係走嘅。咁變咗醉到嗰棵樹咧就陰咗，嗰個地方係陰咗，所以咧佢喺嗰度咧嗰間屋咧佢哋又冇拜神冇聖嘅，就咁嗰啲出入自如啦，係咪先？嗰度山邊又冇門神幫你看住嗬，又冇神明喺度幫你睇。佢哋有拿督公啦，即係好似我哋嘅土地啦，但係有時啲嘢拿督公有啲靈啊會高級過呢啲㗎嘛，譬如好似你山神啊，喺山度修練嗰啲咁嘅味啊，嗰啲成日好多啲靈啊會變一級上啦嘛。即係好似嗰啲叫做打機咁升咗級咁樣，高級啦。即係可以講叫修法，佢哋都要修嘅、修練嘅。譬如好似你都有睇《西遊記》啊，又話食幾多嘢吸佢幾多人啊，佢個功力啊會提升啊嘛，就係咁樣嘅意思。我真係會咁樣㗎。有㗎，即係邪有邪修，正法有正法修。所以咧，我就係佢哋搞唔到，因為嗰件嘢咧就真正佢唔係靈咁簡單。好勁嘅，咁佢係第幾級啊？其實你知唔知？有幾多級唔知喎？係啦，你都知道我想問咩啦。首先咧，第一級嗰啲咧就係我哋叫靈啦。叫靈體。靈啊，好緊要，就係話有啲已經係話記咗落人哋嘅身度啊，已經又話奪舍啊嗰啲都可以喎，靈都可以收為㗎。但係我哋都有級數分㗎，靈啦，燕啦，燕尾啦，燕係邊個？燕咧就係討厭嘅燕，加個鬼嗰個燕，燕尾同埋精咧，精係咩？精靈啊嗰啲咁嘅，佢已經係收咗，佢會高一級即係好似升級咁樣升上去啦。同埋啲妖啦，哇！妖已經好勁㗎喎，我覺得聽到個名都好驚。妖都分好多種㗎，妖都分幾級㗎。有初級有成啊，精啦，精啊即係妖精，即係妖完跟住就精啦，係啦，妖就再高級啲，再係啦，冇錯啦，成精啊！所以話啲人成日你成精啊你嗰啲已經係。其實好多人都以為就係妖精已經好高級，其實仲有更高級。仲有個大佬，嗰個嘅真係可以叫做係頂爺啦嚇，嗰度，但係咧佢嗰啲咧就係遇到佢都係好麻煩。嗰啲叫阿修羅。阿修羅，我有聽過啲咩阿修羅道，係咪就係呢個阿修羅咧？阿修羅咧
嘅係好已經係最高級嘅，即係魔以上㗎啦。哇！即係好難搞㗎喎。係啦，所以咧，你哋西方叫撒旦啊嘛。哦。明唔明啊？哦。即係最勁嗰個。係啦。最終極。所以咧就係呢啲都唔會係。應該唔會一般遇到啦，遇到嗰個都真係因為佢嗰啲阿修羅已經收得好，已經好提，已經係高嘅修行㗎啦。佢唔係咁輕易嚟搞嗰啲咁嘅嘢，佢唔需要，因為佢太過犀利。就呢啲好難遇到嘅，但係我啲都要講俾你聽，係呢啲有呢個級數。有㗎，你唔好話冇啊，爭在你有冇遇到啫。唔好。所以咧，佢哋打嚟問啊，即係師傅，唉，我都搞唔掂啊，成日俾佢捉依因，好似係揼揼轉。即阿師兄們都搞佢唔掂啊！即係俾佢好似整蠱咁樣係咪啊？因為佢哋咧就係淨係用陽法，用符章，用我教佢啲法科，同埋咧仲有好多嘢咧就係佢哋都用童身，但係童身咧佢哋未即係好似師傅級嗰啲童身，所以未去到，所以佢咧就俾佢喺度玩嚟玩去，就打你求救啦！咁啊佢嚟問功課啦，打電話問功課。咁啊師傅教佢，咁啊點啊？咁啊〜等我過嚟，我就教佢一套嘢，就係一個陣法啦。就攞3支竹。但係我想問阿師傅，咁你知唔知嗰個整蠱佢嗰個係其實去到咩級數啊？嗰陣時已經係妖嘅級數，妖都分初級嘅妖成已經好犀利㗎啦。即係差唔多成精㗎咯。所以我哋一定要用陣法啦。我哋有啲陣法咧，專係制地殺。制嗰啲妖啊，制成日等佢鎖住佢，等佢。自動自覺就係制咗佢啦，就收咗佢嘅。咁當時做咗啲乜嘢？咁我哋茅山咧有啲陣法有好多嘢嘅。嗰時啱啱咧就係用咗3支青竹。3支青竹。落啲符章。壓落地下鎖住佢，咁佢自然咧就會會處理咗佢啦。好，咁嗰陣時做咗之後，咁阿仙佢哋即係嗰個善信嚟求咗嗰個，最後點啊？當時咧，梗係要佢哋做啦。如果我去做，就教佢唔到噶啦。我只有上話俾佢聽，咁樣做，佢哋去做。做咗佢咪又有得益，可以學到嘢咯。所以之後咧，做咗之後你唔使理噶啦。過幾日佢又會知道在喺咪度㗎啦。嗱，有得可以講嘅就係咧，打咗呢個陣法，即係我哋保護咗呢個罩盤。咁佢就算嗰啲咁嘅妖啊啲剩咧，佢都入唔到嚟。即係好似有個保護罩咁樣。自動自覺會走啊，唔會喺佢呢個地方度。因為有個氣場喺度啊嘛，佢就唔敢嚟。咁跟住之後冇嘢，到現在都冇嘢啊。就翻嚟還神啦。咁我哋係用行法，唔係話一定要去捉人啊，鎖嗰啲嘢啊，唔係咁嘅。就算係好似有啲師傅喺啲網台啊，喺度講咧，又話我去收佢啊，打到佢煙飛咩魂魄都散晒咁樣嗰啲啊。嗰啲咧拍戲啫。其實我哋都唔主張係下去呢啲。收咗佢，師公會帶佢應該去嗰啲地方就去到。佢如果係害人嘅，我哋會帶佢落去往死城，等佢咧下邊咧睇佢有咩罪咧，就嗰邊審判。等佢受罰嘅嘛。唔係我哋呢個人做嘅，唔係我哋做，我哋只有上去請師公落嚟，帶佢應該去做嘅地方，嗰個去邊度地方咧，就師公決定。師公決定，睇下即係睇翻佢嗰本。我記得我哋上次有講過有本功課簿噶嘛，我哋咁就睇下佢本功課簿究竟發生咩事啦，跟住咧就帶佢去，就係好似上法庭咁樣咯。係啊，因為佢判喺邊度，佢係點樣，佢害到幾多人會勝啊？即係等佢點樣去判法，就係下邊有嘅。譬如我哋就好似我哋神功都有啦，直情有啦，有乾坤法院啊，好多嘅嗰啲全部都係佢有啲，我哋都有手法，上邊嘅啲亦有啲法係會係管制住呢啲嘢嘅，下邊嘅亦有呢啲法會管制嘅，所以我哋做嘅嘢咧，只有求祖師嚟帶佢應該去嘅地方，
就唔係我哋話要將佢點樣就點樣。又話粉碎啊，又打到人嘅滅啦，嗰時得個講字，你試下俾我睇啊。其實我覺得都係你去都係想佢做翻個好人啦，即係如果當係人，即係你都想佢做翻個好人，就係、勸佢啦嚟聽，可能去到阿娘娘嗰度咧，有陣時係咪就可以去阿娘嗰度聽下法啊，即係我哋成日搞。你錯咗啦，呢樣嘢唔係咁樣。又學到。因為點解咧？我哋去收得佢嘅，一係佢就聽從戒，就係我哋施工會安排佢，應該去邊度，落翻。如果係真係佢嗰啲靈咧，就要落往死城，或者譬如佢要仲更加嚟嘅麻煩啦，就要落去豐都受罰啦。豐都鬼城啊！係咪即係嗰啲18層？豐都我哋都有噶嘛，有啲旅行團都去豐都啊，因為嗰啲嘢鬼城啊，嗰啲嘢係愛嚟以前嗰啲全部都係民間嘅法教。其實呢啲咧，我哋上邊都有我哋嘅法律，下邊有我哋法律，天地人都有佢嘅法律，就唔可以亂嚟嘅。所以咧，好多又話我要粉碎你啊，打散你啊，啲成講咩我都唔知。你話粉碎咗，好似得佢講，唔知。但係我哋做嘅嘢要話俾人聽係做得到。嗰啲徒弟先信服你，徒弟最緊要唔係好似你附和你，你話咁嘅，哇打散你啊，佢又去打散你，佢咁憑乜嘢可以打散人咧？我都唔敢講，除非真係靈還不靈，唔係我打散佢，係師公，係我請祖師爺落嚟就去滅佢啫。因為靈還不靈，講屢勸不聽。其實我哋成個口頭禪，天擔當地擔當，我梗係揾祖師爺擔當啦。呢啲嘢係咪先？冇你自己走去滅嘢，唔好自己搞。我哋要等祖師爺去發落，唔係我哋發落。你話我係點樣都好啊，你話我蛇龜都好，我哋要咁嘅，順天而行，唔可以亂嚟嘅。自己做咗都未必係一件好事啦。你講呢啲嘢咪即係好似嚇人咁，人哋驚咗你喎。好似甚至乎有單嘢咧，有啲人咧話。我要咁樣做，有啲人借我啲嘢咧，就去揾大錢。嗰個邪師嚟㗎，原來唔係咁樣㗎。而家你得罪咗，我要同你做單大法事啊，又執咗幾十。哇！我真係諗啊，想同佢分做㗎啦，一人一半㗎啦。即係咁樣借我嚟借艇割喎。咁咪唔得㗎喎。算啦，乜嘢人都有。我覺得天好公道嘅。一定會記錄翻嘅。係啦，嗱呢樣係真嘅。真係會記錄翻嘅。所以好多嘢咧，千祈唔好做壞事。係啊。做乜嘢都好，順天行。同埋唔好違背良心咯。有良心，做一個有良心嘅人咧就最好。我哋依家拍呢啲嘢都係想人哋做好事。即係好似我啲徒弟咁做到依家，搞掂咗呢單嘢啦。哇，師傅原來堅嘅喎，梗係堅啦，我俾得嘅法。一定行得好好，而係佢哋一路做，更加有信心去幫人啦，係啦。首先我哋學神功咧，就最緊要係做到幫到自己，幫到屋企人先可以幫人。你未幫到自己，你走去幫人哋，你憑乜嘢能力？一單兩單就得啫。陣間遇到唔同級數你就大件事啦。係啦，嗱，嗰啲咁嘅嘢都有級數，你自己本身學法都未去到嗰個級數，所以慢慢收。但係我班馬來西亞徒弟真係好乖，佢秉承到祖師爺嘅遺願就係訓言就係幫人，同埋咧自己行嘅法，同埋咧加上楊師教導佢點樣行，每一個人都唔同，但係希望佢哋咧喺呢度插到支旗，但係佢哋全部咧。都可以講叫得心應手，即係我講係佢順祖師爺嘅意旨去做。有啲人係應承咗又做到，有啲人應承咗做唔到嗰啲，我唔敢講。但到現在，好似你話睇到啲片，就佢哋起特登建廟啊，做好多儲到啲錢，做到啲嘢，買咗笪地，係立咗誓同祖師爺起間廟。唔好話起廟啊，我哋唔叫廟啊，茅山廟啊，咪起幾個神公館。起間館，我哋愛嚟俾婆婆。仲有喎，我哋起嗰間館咧喺3樓喎，但係我啲徒弟咧
佢個心地好好。佢話啲老人家3樓行上去好辛苦。係咯，點行？師傅可唔可以做一個有個 lift 啊？哦，做個電梯。係啦，我當然可以啦。佢會唔會遮住祖師爺？你有咁嘅心唔緊要。遮唔遮祖師爺？祖師爺一定係去就佢。支持你。係啦。所以啲老人家唔需要行樓梯上去，咁又可以上到去，哇！好有心啊，真係。佢哋心地好好，同埋咧佢哋做嘅嘢應晒，祖師爺好開心，而係佢哋嘅做嘅嘢得心應手，幫到佢嗰個市啊，好多老人家一睇到我出到去，呢個弟子啊，原來跟你㗎咁成，全部都係識，淨係。好似翻到自己鄉下咁樣咯，個個都係某某係啊，你係佢師傅啊，佢哋都知道呢個係做咗好善心，做咗好多好事，又同埋咧就係贈醫施藥啦，又係咪啊？同埋咧扶貧啦，同埋咧做好多嘢，回饋翻俾社會咯。即係其實祖師爺就係我幫你成功，亦都有幫人。咁亦都兌現咗大家嘅承諾咧，跟住祖師爺好開心，又繼續。其實我哋祖師爺喺上邊都開心㗎。祖師爺上邊有佢祖師爺嗰班朋友，即係我哋啲祖師爺，大家喺度傾偈啊，喺度捉下棋啊，喂，你啲靚啊，你啲徒弟啊，哇，好犀利啊，會講㗎嘛，陰神一理㗎嘛，所以師公話喂食雞㗎嘛，嘢係咪先？嗱，即係我哋係要咁樣做，同埋咧佢哋做咗呢啲嘢咧，同時一個市，我徒弟諗到，咦？啲老人家夜晚喺度食完飯就喺屋企，一係睇電視咁食。佢依家就諗下，揾個地方俾佢哋聚下，乘下涼啊，傾下偈啊。所以佢哋揾到一間咧，以前冇人去負責打理嘅古嘅80年嘅廟主。即係80年咧，就佢供奉當地嗰啲咁嘅土地公公嘅，唔係當地嗰啲有善好善心去幫人嗰啲咁嘅嗰啲善長人翁，嗰啲先人，我哋善長人翁係愛嚟紀念，整間佛廟俾佢哋喺度愛嚟，但係冇人打理嘅，佢就整好晒交晒嘅。燈光拗晒成喺度鋪喺度等佢哋可以食。好喎，啲後人又可以去到。喺度可以嗱，其實佢哋有句咧就我都好好笑嘅。佢哋嚟乘涼咧，又喺度傾想當年我哋只有嘅佢就呢度俾佢哋賣軍火嘅，知唔知點解啊？賣軍火？係啊。即係嗰啲煙花嗰啲啊？唔係。咩真係軍火？啲老人家嚟賣軍火喺度車大炮啊嘛。哦，想當年啊嘛。當年。我哋都有時都想當年㗎。係，我而家都開始啊。咁嗰啲老人家有咩開始？咪係賣下軍火咯。佢個個喺度，我車又車大炮唔會害人㗎。係。佢認屎認屁大家開心咪得咯。係啊。係咪啊？有個地方即係有個聯繫嘅，大家唔會各自。食完飯啦，過嚟啊！過嚟聊下啦，過嚟傾下。坐喺度攞隻把，依家冇攞線啦，攞個電風扇㗎啦，同埋有吊線交埋俾佢哋，好開心，好開心，真係。有時啲蛋有成佢哋咧就係出錢又出力，出錢一出力啦，同埋咧全馬來西亞嗰啲舞獅隊因為我徒弟咧佢識得人多同埋佢交際能力好強咁識得人多全世界就好馬拉嘅舞獅隊都好俾面過嚟捧場，所以咧好多條獅上一次咪105週年就105條獅。哇！我就見到好多咯，一浸一浸咯，好犀利嗰次。哇！我又唔使講想多買咯。所以咧，下次預埋我得唔得啊，師傅？下次嚟緊嚟㗎啦，因為點解咧？我講真我哋喺
下個月會過去，係有咩做咧？但係今日嘅時間已經差唔多啦。好啦，我哋下次再講。咁啊，我哋下一集先講啦。下一集先講，到時你要提我嗱，你唔提我啦，我唔記得㗎。我一定提師傅，因為我最中意聽嘢。但係大家記得咧，要讚好 like 同埋撳鐘仔 subscribe 我哋咯喎。陣間落咗播之後咧，我就要問阿師傅幾時帶我去馬來西亞。好啦，係咁啦，拜拜，唔好阻住我嘅師傅啦，拜拜。